我哋又去到機場啦，有魚蛋粉，我最中意食嘅銀針粉，佢哋喺度食緊嘢。最愛嘅漢多士加白糖、咖啡，同埋繼續玩電話。開杯咖啡先。有一個好好食嘅粥，佢哋又喺度睇股票。我哋而家登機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台北桃園機場啦。佢哋好耐之前先嚟過一次，而家要趕住去廁所。好靚嘅台灣機場啦，呢個係桃園機場。出咗嚟桃園機場啦，而家去搭車。我哋今日 call 咗車嘅珍珠奶茶。我哋今次 book 車由桃園機場去酒店，呢架係9人車。酒店係咖啡龍嘅冰滴咖啡。冰滴咖啡。有新烫哦，什麼都沒事。咖啡。哇，咁靚㗎！咖啡。呢個係美式咖啡，美式咖啡。佢呢度啲咖啡係會有埋呢個糖。藍奶茶個杯好靚嘅，嗱個杯原來好靚嘅，睇下雀喺度，檸檬蛋糕好似好好食咁樣喎。議員紅棗茶好搞笑喎，嗰個龍眼係分開嘅喎。你自己幫。呢個係乜嘢呢？呢個係生果茶，好靚喎！啲生果自己浸落去嘅喎，要。你自己浸落去。啲果茶要逐片水果洗完先擺落去。好誇張！人哋飲水果茶就咁倒落去咧，佢落杯水洗完啲生果先，好似喺自己屋企咁。原味鬆餅每一份有4件嘅，初佢哋話每人叫一份應該食唔晒，所以最後都係叫咗2份。佢哋中意食純粹齋香蕉同齋鬆餅，所以要求人哋全部嘢分開上。分開上就係咁樣嘅，連碟香蕉都分開，真係好誇張。食完下午茶喺咖啡龍，去睇下間房先。哇，就係咁樣嘅。我有廁所。我哋今日去咗下午嚟食鐵板餐，好得意㗎。咁樣坐，好多人坐埋一齊。嗰個麵包啊！麵包之後第一道菜蒸水蛋，同埋有隻菇，個個都有㗎。呢個係海鮮湯，係叫咗我最中意嘅洋葱湯啦。而家喺我哋面前整緊嗰個係三文魚。
哋個個餐都有三文魚㗎。係啊，個個餐都有呢個三文魚㗎。係海鮮魚都幾好喎，原來唔係一個湯嚟㗎喎。而家師傅就喺度準備緊咁多碟三文魚俾大家。原來係要加湯嘅，唔係齋魚㗎。佢哋以為係一個餸喺度食，原來要人哋加翻個湯落去先得㗎。加咗湯就係咁樣㗎啦。一邊嘅師傅咧就喺度整緊主菜，係我哋有啲牛啦、鴨胸啦，同埋牛小排嘅。呢邊嘅三文魚好似就嚟完成啦。呢個就係水果盤沙律，跟住咧呢度就有好似叫做菇啦，總之係菇嘅沙律啦。三文魚煎好咗，整好咗之後咧就慢慢分配俾大家。有啲咧係有帶子同埋蝦嘅，不過我哋嗰個應該係三文魚咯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海鮮，今次係三文魚，係咪好得意咧？我叫咗呢個鴨胸就係咁樣嘅。哇！睇下個鴨胸係咁樣燒嘅喎，原來唔怪之頭先佢推介我食啦，好彩有叫到啫。呢啲好明顯係打卡位啊！呢個係櫻花蝦炒飯，我記得係好好食嘅。佢哋食嗰個牛，而家都開始整緊啦。半碟幾靚，真係好得意。呢個應該係你一個菲力牛啊！菲力牛，牛小排。呢個就係我嗰個鴨胸。啲你食唔晒？食唔晒啦，真係。係個雪糕、我好仲想食但係飽到。果奶茶，跟住有開心果蛋糕，有雪糕啦，有布甸啦，有奶茶好多嘢飲，好多嘢食嘅果茶。一想爭都唔得。咖啡加奶。去咗夏姆利，夏姆利呢度係101。我哋而家行緊過去，呢個係巨蛋嘅遠東商場。行過去嗰邊就係101。而家喺台北巨蛋，但係我喺嗰隻蛋嘅下邊，所以係睇唔到隻蛋嘅。間係咖啡店嚟嘅，跟住對面有統一百貨啦、微風廣場。咁呢個係市政府站嚟，我哋就會穿過去呢度咧，就去新嗰個 Dream Plaza， 跟住之後就會去101啦。夜晚有燈嘅，上次嚟係朝頭早冇咁靚。呢個位置好多燈啊，所以個感覺都幾聖誕同新年。跟住呢個咧有個心形隧道，睇下好搞笑喎。百貨公司嘅新年佈置係咁樣嘅，上次係聖誕嘅佈置，今次嚟到已經變咗新年嘅樣啦。而家去新嘅商場啦，我哋又嚟到呢度好靚嘅Starbucks啦。哇！上到嚟個感覺幾得意，好大嘅樓梯同埋花。睇下佢哋都上緊嚟啦！哇，好靚㗎喎 ！Starbucks Reserve 嗰啲餅幾靚，哇，好似好好食咁。
啲地下幾得意，個裝修都好特別。呢度係101，我哋經過好多燈嘅地方行過去睇下先。Dream Plaza。呢度呢就係新光三越，你會發覺佢好多新年嘅裝修啦，已經。睇下幾特別，好多燈籠啦，好多彩色嘅馬，同埋呢度啲新光三越好搞笑，佢棟棟都叫做新光三越。對面又係新光三越。而家嘅台北同以前已經唔同㗎啦，你睇下，開晒燈都有少少似日本㗎。係聖誕樹，而家已經係變咗益馬當先新年嘅佈置，仲要有好多唔同嘅馬嘅裝飾喺度。哇！呢度原來有比卡超中心㗎 ，Pokemon Center 喺呢度啊！哇！我哋嚟到101嘅附近啦，哇！有 Chiricahua嘅巴士喎。然後大家又再嚟個101啦，個商場。你好耐之前嚟過呢度嘅？